我係 Doris 啦，我個組織咧就係香港接耳貓病友會，咁就係2008年6月成立嘅。初成立嗰陣咧，就都有好多朋友問點解會叫病友會咧？點解唔係接耳貓同好會啊，或者就咁接耳貓會啊咁？咁其實聽個名，其實大家都知，我係想帶出即係其實接耳貓呢一個品種其實真係有病嘅，因為其實佢哋先天係嗰個基因。係本身係出現一個異變，先出現一個所謂嘅接耳貓品種。即係簡單嚟講，我哋講接耳貓係一隻有病嘅品種。用人嘅角度去講，其實係一個係啦，有殘障啦嚇。即係因為佢哋天生嗰啲軟骨咧係會出現問題，而呢一個病最可悲嘅地方就係冇得醫嘅。佢哋一旦病發咧，咁其實個病一世跟佢，講緊10幾歲嘅時間咧，佢要一世食藥，止痛藥每一日都要食嘅。咁其實即係我哋睇到呢個站喺一個動物嘅福利嘅層面啦，冇人會不停咁去繁殖一個有病嘅貓。咁我諗冇人會願意見到呢樣嘢。咁點解我哋會成立呢？咁其實當初就係即係我自己就係不嬲養開貓啦。咁但係機緣巧合下，就係一個私人繁殖者嘅屋企咧，就接咗兩隻唔好彩係有遺傳病嘅接耳貓翻嚟。就算養咗咁多年貓都好啦，咁對接耳貓遺傳病呢樣嘢，其實自己都唔係好清楚嘅。咁直至到即係其實翻咗屋企1個月，我隻貓病發，咁跟住我就聯絡咗，即係網上揾到一啲都係佢自己養緊隻接耳貓都係有病嘅朋友。咁喺透過即係大家係去認識，即係呢個病係究竟係咩問題嘅時候咧，咁大家都有個無助感。原來喺坊間其實對呢個病嘅認知好少啦。咁所以傾落嚟，咁我哋幾個女仔咧就不如我哋成立一個平台啦。咁就希望可以將接耳貓呢一個即係遺傳病嘅問題可以帶到出嚟，亦都可以幫到其他即係好似我哋咁樣遇到自己屋企隻貓病發嘅時候，我哋可以點樣做啊？點樣照顧啊？咁希望可以大家 share 即係分享一啲經驗啦，或者即係大家即係面對嘅問題可以互相扶持噶嘛。咁但係去到譬如後期少少咧，就12年開始咧，咁其實我哋嗰個方向係有少少轉。咁嗰陣時係適逢政府就啱啱就係推出咗139B 呢個寵物繁殖商嗰個修改嗰條條例，咁就係即係建議係發牌俾一啲繁殖者。咁當時我記得嗰陣時就係認識咗即係其他一啲動保組織嘅朋友啦。咁大家傾落嚟，發覺即係其實呢條草案咧，原意我哋覺得原本以為係幫到一啲動物，尤其譬如好似我哋接耳貓，好明顯係一個受害者嚟嘅喺繁殖業上面。咁其實我哋係咪真係可以為接耳貓再做多啲呢？當時睇到政府推出佢呢個發牌政策呢，其實真係幾可悲嘅，因為其實睇到佢哋只係即係着重於喺想幫一個繁殖者去容易啲做生意啦，或者咁講啦。咁但係雖然佢條條例咧打住個旗號就係話希望係可以提升動物嘅福利嚇，咁亦都可以即係杜絕一啲不良嘅繁殖咁樣啦。咁但係事實我哋睇到咧就係提升唔到動物福利之餘，其實係助長咗一啲無良嘅繁殖者，其實佢哋可以攞正牌去做生意。我哋預見到嘅就係接耳貓可能嗰個情況係會不停咁加劇咯。咁所以其實我哋個會一路講緊嗰個宗旨咧，就係希望不繁殖，拒絕買賣。咁點解我哋會要講不繁殖咧？因為其實我諗其實除咗接耳貓呢一個即係咁獨特嘅品種，即係其實我哋一講出嚟，大家我諗即係幾年落嚟咧，我哋都有少少嘅成果，就係人哋一聽到接耳貓就知道係有病。咁但係其實除咗接耳貓，係有好多我哋叫有品種嘅動物啦。其實佢哋各自都會有自己嘅一個遺傳病嘅問題嘅，係每一個品種都會有。其實呢個係源於因為我哋要 keep 咗某一啲品種佢哋嗰個特徵啦。佢哋喺交配嘅過程裏邊咧，其實係局限咗佢哋交配嗰個範圍嘅。咁佢唔會係同其他嘅品種亂咁配，但係正正就係呢一樣嘢咧，我哋就睇到會出現好多，譬如係近親繁殖啦，
或者係本身即係呢啲品種自己本身已經係帶有遺傳病㗎啦。咁其實你係再將佢哋困喺一個咁細嘅一個基因圖譜裏邊，再去不斷咁繁殖嘅時候咧，大家睇到遺傳病嘅問題係越嚟越嚴重。我簡單用翻折耳貓嚟講啦，以前最初我哋睇到折耳貓咧就係骨骼遺傳病，係嗰個軟骨出現問題。咁但係呢幾年落嚟咧，透過我哋自己個會，我睇到即係啲本身我哋個會啲 member 嗰啲貓嘅病嘅例子啦。咁同埋係我自己接觸獸醫，咁一路即係大家都有傾開折耳貓嘅問題。咁呢幾年落嚟，其實係發現咧，除咗骨即係軟骨嗰個問題之外咧，我哋係睇到佢哋嗰個配種情況係令到佢哋嗰個健康咧係越嚟越差嘅。例如有心臟病、腸胃佢哋會出現問題、抵抗力嘅問題。咁個肺積晒水，咁亦都係花晒嘅。而嗰個病發嘅程度咧係高咗好多，嗰個病發率都高嘅。喺一般我哋自己即係普通見到健康嘅貓裏邊咧，其實係唔會見到嘅。其實我哋見到有啲 case 係即日醫生一 check 到有事咧，咁都已經係搶救唔到。咁其實呢啲 case 唔係一個半個咯，我哋見到係越嚟越多咯。咁所以我哋自己希望我哋個會喺即係除咗係而家嘅目的就係即係同人哋講折耳貓個遺傳病嘅問題之外咧，我哋都希望係真係將繁殖嘅問題咧可以講多啲俾市民知。咁其實唔係淨係折耳貓呢個品種，咁其實好多品種我哋都要去留意，即係大家要反思翻，究竟其實我哋養寵物係唔係真係我哋要買咧？係咪真係要去助長一啲咁樣嘅繁殖者去繼續做一啲傷害動物嘅事啦？咁我哋希望可以喺呢方面繼續做多啲嘢。